華三院幼稚園媽咪爹哋們注意啦！咁你聽講咧，華豐校服公司太子門市咧最近有搞活動噶啦，跟住我個鏡頭一齊去睇下啦。由太子地鐵站 E 出口出，認準長沙灣道，轉左就係52號地鋪，唔好行過頭啦。據店員講啊，而家買滿388就送冬季運動服一套。家姐，你好嚟，你而家就買咗1件、2件、3件、4件、5件、6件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做緊優惠，咁你買6件可以送呢一套俾你，呢一套咧就價值係100幾蚊。咁雖然學校咧而家咧係有轉款式，但係有過渡期，但係你都可以喺屋企着或者返學着都用得㗎。咁你可以分享俾其他嘅家長，有啲家長佢可能唔要呢個，但係呢一個淨係買呢個，我都可以俾個8折你。買呢一堆通常係399，我可以打個8折俾你咁樣咯。OK， 多謝晒。洗衫咧，你即洗得㗎啦，唔好浸係啦。唔可以過夜先晾衫出嚟，要即洗即晾衫係啦。OK。點樣購買噶？你可以透過 WhatsApp 61334880查詢或者落單咧，會有專人回覆。亦都可以親臨全港7間分店選購。我已經向店員確認嘅，北店尚餘少量現貨，數量有限，分店地址長建下方，大家唔好錯過呢次優惠，快睇下啦！